奏師咧。奏師咧就品奏嘅奏啊，奏師都係咧就小心啊，就有人喺後邊啊講你壞話啊，即係話明槍易擋啫，暗箭難防啊咁樣。啲人喺後邊啊，又到處話你講你啲壞話啊，冇嗰一件事啊就生安白造啊咁樣嘅。咁咧就死符啦，咁死符就係叫做奸額啊，即係過關嘅關啦，關額啦。咁死符咧有突如其來嘅疾病啊，或者爭鬥啊，或者破財啊咁樣嘅。咁小心啦，呢啲咧就係話有死符有生命之危險啦，咁樣分法嘅。咁咧就即係講完第六宮啦，而家講第七宮啦，係嘛？咁第七宮咧就係話嗰個沖照啦，沖照就係命運之中嘅有即係有唔好嘅嘢啦。咁就如果你命運之中有吉神啊，或者有嗰個貴人啊，咁都冇乜大問題嘅。你喺命運之中咧冇即係福星啊，或者係貴人啊，咁就有啲禍害嘅咁樣嘅。咁師德咧就都係講嗰個熱德啦，咁陰德啦，咁樣有陰榮啦，或者係有官啊，或者天德啊、熱德啊、義德啊、天熱貴人啊，咁有人幫助啊，咁樣做生意係唔錯噶，咁樣啦。做生意啊或者身體都幾好噶，唔錯噶，冇病痛噶咁伏吟咧，伏吟咧就係以前講過噶啦，太歲流年啊，涕淚淋淋啊嘛，不傷自己也傷家人咁樣啊。咁咧就係話小心有啲衝撞啦，同人唔好拗撬啦，少啲拗撬啦咁樣啦，係嘛？咁歲破咧，歲破就話太歲之擾喎，就唔好同人哋爭拗都係喎。咁宜合咪就不宜衝噶喎，咁樣係只係吉啊同埋凶啊咁樣嘅，小心係有破財，身體有問題啦咁樣啦。咁就大耗咧，大耗之係即係話有積蓄嘅嘢啊，就話有啲不測嘅災禍啊，或者破財啊，或者車禍啊，或者係傷害自己或者傷害自己嘅身體啊咁樣。小心見到嗰啲喪事啦、喪車啦，即係都係講話唔好食嗰啲喪物啦，即係拜神拜祭嗰啲嘢咧就唔好食啦。咁樣講法嘅。咁飛廉咧，飛廉咧就係意思話咧，呢個飛廉咧就好大件事嘅喎，小心有車禍啊，同埋水火關嘅突然其來嘅喎。輕咧就話傷殘啊，重則咧就會死亡嘅喎。咁咧就係話小心啲啦，喺呢一個月啊，或者小心多事啊咁樣咯，係嘛？咁咧就第八宮咧就係紫微咧就係指吉利啦，同埋嚟做生意啊幾好啊，即係話越做越好啊，身體係唔錯啊，錢財越賺越好啊，好運啊咁樣，逢凶化吉啊，咁樣叫做紫微啦。咁咧就係龍德咧，龍德只係大人之德啊咁樣嘅喎。
即係受惠於得正嘅嘢啊！我去做生意啊，都係一樣係逢凶化吉嘅喎。身體好啊，逢凶化，同人做生意拍檔啊，都係幾好嘅，咁樣分法嘅。咁啊就三符咧，咁啊三符咧就係指係病符啦、官符啦，或者係死符啦咁樣嘅喎。咁呢個咧就係話小心咧，就係話嗰一年咧就係話你自己要小心，同埋要留意下嘅家人嗰啲身體啊咁樣嘅，咁啊留意下呢度嘅。咁啊天額咧，天額係有不測之災嘅喎。或者有突然間有患病有重病咁樣，嗰一年或者嗰一月咧，就係走去攝下太歲啦，無妨嘅。咁樣就唔好貪同埋小心一啲就即係急功近利咁樣嘅。急功近利咧就反而會兇嘅，咁好啦，咁而家咧就再講第九宮啦嚇。咁九宮第九宮咁叫做文昌啦。咁第一有幾題嘅，有5題嘅，係嘛？咁九宮有6題添咁樣嘅。咁咧就係話逢凶化吉啦，做生意係唔錯啦。有貴人幫助指導啦，做事做生意發大財啦，或者有人指導你或者幫助你經營嘅方法咁樣，總之係做生意係唔錯啦，幾好啦，文昌啦，係嘛？有文曲星係嘛？咁天虹咧就係意思係天解啦。咁天虹咧就係都係逢凶化吉啦，係嘛？咁樣就係話做生意咧就係唔錯嘅，不過又要親力親為嘅。咁好朋友幫助都會有嘅，會解困就唔係犯利嘅，就係零星咧。零星咧就係話有破財同埋破相之疑嘅喎。咁小心咧就唔好跌倒跌到傷害而辛子辰嗰啲人出世咧就係小心咧就有不利嘅，係嘛？寅卯辰巳午未宮咧就係話都唔怕嘅，幾好嘅，唔錯嘅咁樣嘅。就地煞啦，地煞即係地劫啦。即係地劫嘅意思，唔好撲親咁樣嘅，或者有招禍嘅。或者係仲有咧就係話都涉及就唔衞生啦，或者誤咗誤醫啦，就招致咗災禍啦咁樣嘅。天傷咧，天傷指有病小心跌倒就話尤其係子午卯辰年咁樣嘅。有吉曜可化解嘅，如果有惡星嚟咧就會有災禍咯，病啦，或者係有傷殘嘅意思啦咁樣嘅。白虎啦，咁白虎嘅意思就係話金克木咁嘅意思嘅。白虎咧就係話用個斧頭嚟劈個木咧，就會入木三分啦咁樣指破財啦，有三符啦，有病符啦，有死符啦，或者係車禍嘅傷殘啦，有化解方法啦，就去嗰個廟宇攝下太歲都無妨嘅。
咁啊就係嗰個呢一宮咧就係小心啲咯，咁啊冇與人爭執咯，咁樣咯，有三符喺度啊嘛，三符病符死符啊嘛，破財啊嘛，咁第十宮啦，咁第十宮就講玉堂啦，就係有福星啦，有貴人啦，有吉利啦，有遇咗災難或者遇咗不宜嘅事都有吉人天上啦，有天助啦，係嘛？即係好似以前嗰個時代咧，就係話唐朝時代啦嚇，咁即係程咬金嗰個係個福將嚟噶，到次去到邊度咧都逢凶化吉啦，係嘛？個人係有福氣咧，即係咁嘅意思嘅。咁價言咧只係吉慶啦、恩短啦，咁可以用大眾嗰個去每年或者幾時或者考試或者考核競選參加嗰啲咩選舉都好有勝出嘅機會咯，咁力量倍增啦，就係價言啦咁嘅意思咯。咁卷舌咧就係話卷舌嘅意思咧就係小心有禍端咁就唔好同埋嗰啲小人喺埋一齊見到呢有啲小人就講埋呢是是非非咁樣咯，咁就會遭遇咗啲小人排斥或者冷落咁樣咯，叫做卷舌咯，就小心唔好講咁多嘢咯，小心自己嘅言行啦咁樣啦。咁咧就第11宮咧就叫做八座啦，八座咧就有5個題目嘅，咁八座咧就係話有人扶持啦，有貴人啦，有福星進祿啦，生意係唔錯啦，咁咧就有惠及咧就係祖先下輩啦，有化解嘅誅殺啦，向吉神嘅有吉神嘅功效啦，吉利之神嚟嘅呢個係，咁就朱雀啦，咁朱雀咧叫做火神啦，咁火神咧通常咧就係利外交或者係做生意同人哋傾偈都係唔錯嘅，嗰個係好聰明伶俐嘅咁樣嘅，咁咧就有都會有個食神喺度嘅，咁樣即係話同人哋傾得埋咯，就唔會得罪人哋啦咁樣嘅，咁就好識會有外交嘅手腕噶啦咁樣啦。咁火神咧，火神咧就通常咧就係話好易爆出冷門嘅喎，即係話做咩事咧都會突然間咧就係話遇到好運嘅事嘅喎，咁就人五戌咧就大利啦，申子辰咧就係大敗咯。咁如果呢一個咧火神咧，通常都係講女人多啲嘅，咁女命就係咁樣嘅，或者是是非非咁樣講埋嗰啲咁樣嘅，或者克夫靈夫克子咁樣嘅，咁呢個火神就係咁樣嘅。如果係而家講個伏神啦咁伏神咧就冇禁忌嘅喎，伏神就係已經係講下兵殺
禍災啊，或者突然間降臨㗎，或者突然間有疾病嘅猝死啊，或者車禍啊、水火災啊，話即係好難預防嘅。咁啊，平時咧就小心啲嘅身體啦，小心啲飲食啦，咁樣嘅。咁咧就天狗咧，天狗咧就好似指刑克啦，小心咧就係有車禍啊咁樣咯，即係嘅惡，佢嗰個本身個遇到呢度咧就係好即係有惡劣嘅心態嘅，咁意欲又大啦，敗咧就快啦，成功亦係快啦。得失咧就好快速咁樣啦，呢個叫做天狗啦咁樣嘅。咁而家講到第十二宮啦，第十二宮就係解神啦，解神咧都係成逢凶化吉啦，係嘛？即係話男女嗰個感情啊，或者係婚姻嘅問題啊，都係好易同人哋處處處得埋嘅。咁咧就係話有好事啊，咁有吉利嘅事發生啦，就係咁樣咧就係話唔錯嘅，同人哋都幾傾得埋啊，咁樣遇到呢個解神啦咁樣嘅。咁男女之間拍下拖傾下偈咁樣嘅，都唔錯㗎咁樣嘅。咁就白熱啦，白熱即係意思係超熱啦。咁超熱之神咧，即係意思都係講話爆出冷門啦，一鳴驚人啊，咁就一旦順風順水咧，就係嗰個即係話運氣好好嘅，就一舉成名咁嘅意思嘅。咁病符啊，病符咧有年關符啊，年關符咧就係話年關嘅有病符啊，一病好耐咁樣啦。咁又或者即係忌見，又係忌見喪車啊，唔好食嗰啲死人嗰啲拜祭啊，嗰啲喪嗰啲物品啊咁樣啊，即係話通常雞燒肉嗰啲人就去拜嘅啫，或者生果都唔好食咯，係嘛？咁祈福或者吊祭都可以減輕呢個病符咁樣啊。咁亡神咧，亡神即係亡神啦。咁亡神即係亡神啦，亡神咧即係冇精神啦，或者係精神錯亂啦，嗰個腦思想就胡亂思考啦。咁咧就係話小心啲嗰個身體啦，係嘛？多多鍛鍊下個身體啦。咁唔好上埋嗰啲胡亂嘅嘢啦，咁樣嘅。咁就浮沉啦。咁浮沉嘅意思係咧，就係話冇定力啦，容易有破財啦，係嘛？又因為財而招惹是非啦，或者走色偷畫咁樣啦。即係招惹就呢啲咧就唔係幾好啦，咁樣啦。咁因為咧就係有啲就嗰個浮沉咧就身心就唔健康啦，即係冇計劃做事啦，即係話容易招惹嗰啲是是非非嗰啲走色問題咁樣。呢個問題咧就小心啲啦，就係叫做浮沉冇定力咁嘅意思嘅。咁呢個
流年神煞咧就每5年就輪迴一次嘅，咁係用你嘅日子咧就係對照就好啲，就唔係話用年啊或者月啊或者時嘅，通常用你個日子去對照個流年神煞同埋你嘅大運去到邊一度。咁樣嘅，咁咧都係呢個流年神煞咧，就係每5年輪迴一次咯，係嘛？咁樣嚟睇法啦。咁咧就係話呢個流年神煞咧有好定又有唔好嘅。咁有24個吉神啦，32個凶神啊，桃花啊、差錯啊、祿啊、凶啊咁樣嘅，孤神煞啊咁樣嘅，咁樣講法嘅。咁流年神煞咁樣講到呢度先啦。好，拜拜啊，拜拜。